Hello，咁多位，我而家咧同吉他老師 James 咧已經喺呢個瑪麗醫院咧準備上台咧呢個講見證同埋報佳音㗎啦。咁咧開始之前咧，我就即係同大家講聲咧，我好感動，呢個係我人生其中一個願望啦，仲要喺瑪麗醫院可以同好多嘅病人一齊做分享，仲要係 Christmas Carol 咁樣啦。咁一陣間咧，我會將呢個直播咧交俾我個朋友幫我揸住，咁大家可以陪我一齊睇見證同埋聽我唱聖詩嘅 ，OK？ 咁而家現場咧就開始播緊音樂治療各方面嘅嘢嘅，咁因為個聲咧電視聲好細啊，所以聽唔到。咁而家你哋可以慢慢入嚟 ，OK？ 咁一陣間咧一齊支持我啦，同埋幫我而家分享出去，可以等更多人可以睇到我哋嘅見證，聽到我哋嘅見證，同埋聽我哋唱聖詩，我哋一齊 Christmas Carol。OK， 聖誕快樂！我而家唔講嘢住，不如我訪問下James 啊，你緊唔緊張啊？唔緊張，我哋慣咗啦，係咪已經開始？咁又唔係，不過我覺得可以即係即係做一啲好嘅事啊！即係其實醫院 suppose 係應該一笪地方係即係啲人好多憂慮啊咁樣，但係我哋可以喺聖誕節裏邊去俾安慰好多病人或者好多甚至乎可能醫生啊，我覺得即係好多醫生其實都好忙啊，等佢 relax 下咁樣係嘛？係啊，所以好好啊！我哋將我哋嘅歡樂、我哋嘅正能量發放開去，好嘛？係啊，絕對係。我俾大家睇而家現場狀況，其實唔係好多人，因為呢個位置咧係人來人往嘅。咁俾大家望下啦，而家台上面咧就係咁樣嘅情況。咁咧啲人係會四通八達嘅呢個位，即係唔同嘅人會經過呢個地方咧，咁咧出唔出嘅啊？4個客，呢個係我朋友，一陣間佢會幫我咧去拍攝，佢會驚咩？點解你會嚟瑪麗醫院啊？影得唔好打你。我哋嘅撐場啦，撐場係咪？喺瑪麗醫院 busking。係啦，即係今次我其實好高嘅，因為我呢個朋友，大家已經知我幾高，佢仲高我成個頭啊！作死嘅真係。豬魚啊！竟然話我豬魚。係啊，鬆咗喺度嘛。係啊，鬆咗呢個，瞓低咗，我睇下點樣夾得好啲先。多謝咧，我哋兩個。好啦，我而家開始啦，咁就我要點樣聽到？你咁樣企埋係得㗎啦。你要打直定打橫？打直。即係而家咁樣啊？係啊。咁咧跟住落嚟咧，我哋想邀請我哋下一組嘅表演嘉賓啦，就係 Christine 小姐同埋佢嘅吉他老師 James 老師嘅。Christine 小姐咧係一位胰臟癌康復者嚟嘅。咁一陣咧，除咗會同我哋分享佢嘅心路歷程咧，咁另外咧，佢哋兩位都會為我哋帶嚟一個吉他彈唱表演喎。咁啊，有請兩位。Hello， 大家好。係啦。咁首先喺度咧，我真係好多謝瑪麗醫院俾一個咁嘅機會我，因為我自己咧自從頭先MC 小姐同我哋講咗啦，就係話我都係一個胰臟癌嘅病者嚟嘅。咁咧大家都知道胰臟癌嘅兇險之處啦。咁其實已經3年半啦，即係我仍然健健康康企喺度。咁我一病我其實都話我都好想將自己經歷啊同大家分享，鼓勵更多同路人嘅。咁瑪麗醫院就係其中一個我真係好想過嚟嘅地方。咁我喺度即係再一次多謝瑪麗醫院俾一個咁嘅機會我。OK， 多謝大家。咁咧就開始之前咧，都介紹下我自己先。我叫 Christine 啦，我今年24歲。我本身係一個時裝店嘅老闆。Hello， 係啊，本身係時裝店老闆嘅。咁大概喺3年半之前啦，咁就確診咗胰臟癌。當時醫生話我係得半年命嘅啫。OK， 咁係做唔到手術，因為我嘅腫瘤已經包住咗我嘅大動脈嘅。咁當時咧，其實我第一下咧，我聽到呢個消息嘅時候咧，我就唔係驚，反而我係擔心多啲嘅。咁因為咧，我自己屋企有一個90歲嘅爸爸，咁佢就係半身不遂中咗風嘅，咁亦都有腦退化嘅問題啦。咁平時都係要24小時咧緊貼住係需要有人照顧佢嘅。咁所以嗰一刻我就覺得，如果我得返半年嘅時候，咁點算咧？咁邊個照顧我爸爸咧？咁呢樣反而係最令我擔心嘅嘢。咁所以我嗰晚醫生通知咗我，即係得呢一個病嘅時候咧，其實我人仲喺醫院，我就安排咗第2日咧，就幾個好好嘅朋友啦，包括佢哋自己本身係做
會計師啊，或者係做律師嘅朋友同埋我公司嘅同事啦，咁就嚟我嘅病房啦，咁大家所謂叫做商討我身後事應該點樣交代咁樣啦。咁結果第二朝我仲記得係星期日上晝嚟嘅。咁就10點半，咁我同啲同事啊、朋友話開完會啦，咁就12點半。咁當時我望住牆上面嘅鐘，寫住12點半，隔離有一個十字架嘅。跟住我突然間喺度諗係喎，點解由頭到尾，即係我作為一個基督徒，點解我從來即係聽到醫生呢一個晴天霹靂消息嘅時候，我係冇祈禱咧咁？因為由細到大，我自己都係一個好勝嘅人嚟嘅。我覺得所有嘅問題咧，其實靠自己可以解決嘅。我覺得冇咩大不了啦，有啲乜嘢又唔可以靠人嘅，有啲咩就靠自己。所以我從來都冇諗過要祈求另外一個人。咁喺嗰一刻，我覺得我真係好無助，因為嗰樣嘢係我自己控制唔到。所以我就祈禱，我同神講：我話神啊，我明白呢個係你對我嘅一個考驗嚟嘅，我會接受呢個考驗。但係可唔可以俾我照顧到我爸爸上咗天家，你先帶我走咧？如果你可以接受到我呢個祈求嘅話，我下半世人我咩都唔做，就係幫你做見證。我講呢句説話嘅時候，我望住個鐘係12點半。咁我啱啱1點嘅時候，我教會嘅牧師同埋傳道嚟探我。咁我當時佢哋啱啱坐我隔離嘅啫，跟住我一個醫生就入咗嚟我嘅病房，你問我幾多名啦，跟住問我知唔知自己係咩病啦，跟住講完之後就話：我睇完你啲片啦，我有信心同你做呢個手術。跟住我話咩話醫生？你講真定講假？佢話講真㗎。我話：我醫生你好似個天使，我見到你背脊有一對翼生緊出嚟。跟住個醫生係唔知我講乜啦，我開心咁笑，因為我知道嗰一刻神已經通過咗呢隻手會醫好我，而我內心由嗰一刻開始就非常之平安。頭先太緊張，唔記得俾啲好笑嘢俾大家睇。我想俾大家睇，其實咧喺30幾年、20幾、30年前，我係咁嘅樣嘅。呢個係我病之前，呢個係我嚟嘅。大家相唔相信？我病之前個樣咧，即係健康嗰時候個樣咧，好似比而家仲爭好遠。我確診嘅時候咧，醫生話同我做手術咧，我想話俾大家聽，我係個樣係咁嘅，我係好平安嘅。大家睇唔睇到做一個 Whipple 手術12個鐘頭手術之前，我個樣係咁平安，我就當佢係一個 fashion show 嚟影相，因為大家頭先同大家講過，我係一個時裝店嘅老闆，係咪？我每一日得最做 ，hello 你好。hi 你好，係啊，我係每一日嘅工作就係要影時裝，咁而咁啱呢一間醫院嘅時裝，即係佢哋嘅計人服咧係青 BB，我覺得好特別，所以我就影嚟俾大家睇啦。咁我最後咧就做咗12個鐘頭手術啦，2位專科醫生啦，咁就切咗半個胃，3分之2胰臟，成個膽囊、膽管、12指腸。19粒淋巴，咁我而家係半個胃直接駁落我個小腸度嘅。咁我手術完因為太多接駁位啦，就直接入咗 ICU 嘅。呢個就係我 ICU 嗰陣時候個情況。呢個係你睇得到嘅管啦，我睇唔到個管，仲有2個引流管、菜尿管啦，又成咁樣啦。大家見到咧，我嗰陣插住胃喉嘅時候咧，我已經有一個啞鈴喺度舉緊啦。因為嗰陣時候 ICU 嘅醫生知道我中意運動咧。佢就話送咗個幸運啞鈴俾我，話呢個啞鈴傳承咗好多個病人嘅，每一個病人喺 ICU 都有舉呢個啞鈴咧，跟住好翻康復嘅，所以佢祝福我，想叫我繼續舉啞鈴，我就咁樣舉咗個啞鈴啦。咁而喺我做完手術大概3星期到啦，咁就開始我化療，因為同你講過佢切咗19粒淋巴啦，其中有粒淋巴係有 cancer 嘅，咁就冇辦法作為一個鞏固性嘅化療啦，咁我就要接受12次嘅化療嘅。咁呢一個化療就真係令到我痛不欲生啦。咁啊當然啦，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咁多位病友甩頭髮啦、爛手啦，跟住搞肚痛啦，所有嘢咧其實就全部都試勻㗎啦。OK， 咁咧就作為一個基督徒啦，咁期間我試過真係痛到我係就嚟忍唔住嘅時候咧，我每一次我都會向神祈禱，我都係同神講，我話我知道呢個係你對我嘅考驗，我會努力去完成，但係可唔可以打個 discount 俾我，打個折俾我就頂唔順㗎啦。OK， 咁每一次我祈完禱之後咧，我就會好平安咁樣瞓着咗。當我瞓醒嘅時
後，我就所有嘅痛苦其實已消失啦。我甚至乎事後會將呢啲痛苦當成個笑話咧講俾大家聽。例如我甩頭髮啦，大家頭先講過啦，我係一個半個網紅啦。咁我咧就喺我直播裏面，我有75000個粉絲嘅，我就喺個鏡頭面前咧就同自己剃頭嘅。咁就個陪係笑到甩頭髮嘅，唔係甩頭髮，笑到肚痛啦。咁你即係睇住我咧，個個係笑到喊，唔係感動到喊，唔係傷心到喊，係笑到喊嘅。OK， 咁呢個就係我光頭嘅樣啦。大家覺得靚唔靚啊？拍手得唔得啊？俾掌聲嚟啊！人少少都係啦。咁而我爸爸亦都喺我第10次化療嗰一朝早咧就喺睡夢中好平安上咗天家啦。咁而我做完我12次嘅化療之後咧，就開始我嘅重新嘅生活啦。我就開始做運動啦，每日由行6K 到行7公里到8公里，到一日嘅16公里，到加埋打網球，加埋游水。咁我開頭嘅時候咧，其實大家見到，因為我係做個大手術喺個肚度啦，其實基本上咧個肚個肌肉係支撐唔到我個人嘅。咁所以但係經過一啲不斷嘅練習，堅持去鍛鍊，咁其實慢慢之後咧，就慢慢可以做到教練要求我個嘢啦，可以支撐到個身體啦。係啦，就可以堅持好耐，冇咁容易跌啦。咁甚至乎嘅掌上壓啦，係啦。咁同埋，頭先嘅引體上升，都唔知點解聽唔到啦。咁大家見唔見到我而家變成一個大隻妹啦，即係肌肉人啦？可唔可以俾掌聲我哋啊？係啦，咁啦，改變咗我啦。我成日覺得神係由內至外將我重新雕入咗。咁呢個咧。甚至乎今年嘅1月21日嘅時候，我代表癌症資訊網慈善基金咧，就參加咗渣打馬拉松嘅10K，同埋好順利咁完成咗，用1個鐘頭15分鐘完成咗人生第一次嘅渣打馬拉松。我係從來人生我係好憎跑步嘅，但係經過不斷嘅努力，其實都完成咗啦。咁同埋嚟緊嘅2月9號，我亦都會再次代表癌症資訊網慈善基金，我會跑半馬21K， 咁希望大家繼續會支持我啦。咁而我完成晒我所有化療之後咧，又做運動之後咧，我就應承自己就影咗一輯靚相，大家望一望，呢啲就係我影嘅靚相啦。大家想唔想像到呢個就係頭先啱啱開始見到嗰3張相嘅肥妹啊？係咪啊？其實咧神咧，即係呢一場大病咧，冇將我打倒，冇打殘我，反而佢令到我比以前更加靚、更加堅強、更加健康。因為而家嘅我，每一日都有2個鐘頭做運動，我以前係乜嘢都冇嘅。所以咧，呢一場病究竟係一個壞事，係一個好事，其實真係好事到我點樣諗。同埋我覺得神亦都一路引領住我行呢一條路，我好感恩神俾咗一個咁珍貴嘅經驗俾我咯，我好珍惜我患病嘅呢一場經驗。雖然嚟緊我唔知道我生命仲剩翻幾多，因為胰臟癌年嘅存活率其實極低嘅，只有5%，即係話我有機會95%係有5年內離開呢個世界，但係我而家已經過咗3年半啦。OK， 我會繼續努力。咁同埋我覺得我將我所有嘅困難，我覺得我所有嘅擔憂，我交翻俾神。而家我要做嘅就係努力過好每一日，努力做運動，努力做見證，努力用生命影響生命。多謝大家 ，Amen。咁同埋我分享一個詩篇俾大家，就係詩篇第46章第1節：神是我們的避難所，是我們的力量，是我們在患難中隨時嘅幫助。當你嘅人生裏面咧，其實起起伏伏，不斷都會遇到唔同嘅問題、唔同嘅困難。當你覺得好無助，當你覺得你自己已經接受唔到，唔知點樣面對嘅時候，我哋祈禱，我哋同神祈禱，同我哋天父爸爸祈禱，佢永遠都喺我哋身邊支撐住我，保護住我。歌詞裏面有一句，佢派遣佢嘅使者保護我，用佢雙手托着我。每一位醫護，每一位我嘅身邊嘅好朋友，我嘅同事，我嘅客人，我嘅所有 fans，都係神派俾我嘅使者保護住我嘅。OK， 咁希望喺呢一度，大家都要加油，大家都要堅強。每一位嘅患者，每一位嘅醫護，每一位嘅家人照顧者都要加油。阿們。
耶穌愛你哋，阿們。好，咁咧唔該曬Christine小姐同埋James老師啊。好，咁咧時間都差唔多啦，咁跟住落嚟咧，我哋其實咧仲有2首聖誕大合唱嘅，咁咧今次到希望大家咧經過嘅可以攞張歌詞紙同我哋一齊唱啦。嗱，咁我哋再邀請一次國際治療中心 Michelle 啦，同埋我哋一